大家好，我係 Jurassic Harris HK，今次會介紹我哋開呢一隻卡比嘅第大王。咁有隻 Amiibo 啦，然後我而家覺得呢一隻都幾得意啊，有毛啊。另外我要介紹我呢一頂嘅Jurassic 帽係黑色嘅型帽嚟嘅，喺大阪度買嘅，唔知大家中意嘅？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可以拉a comment。有3個爪喺度嘅。然後咧，我而家就會拆開呢一隻。睇下先，哇！影俾大家。原來要開咩？哇！成身都係毛喎。佢係幾型嘅。但係佢有一個病嘅，我見到。佢有一個，喺度。不過唔知用嚟做咩。陣間先啦。大家可唔可愛啊？大家有個窿喺度，有隻兔喺度啦，之後佢係咪唔係啊？好似扮踢緊啊卡比咁啦。有唔同款嘅。有嗰隻美塔騎士啦，有呢一隻我唔記得咗叫咩名，有卡比啦，卡比嘅肥嘅版本，之後仲有加星嘅，因為佢嘅全名係星之卡比。好啦，睇落去其實佢係有啲重量㗎，就係 Amiibo 嘅樣，可愛好多喎。好啦，呢條片就介紹嚟呢一度，我哋下集再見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